今日講咩咧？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咧，小朋友讀書啊，其實原來可以揀一間最適合佢嘅學校，咁咧就事半功倍啦。好多父母咧，即係成日都我啲仔女唔讀書啊，冇心機啊。其實原來咧有權唔係佢唔俾心機，有權係間學校同佢唔夾嘅。即係有時我唔知你有冇感受，就係咧咪一間學校好多老師噶嘛。呢個老師咧就覺得我個女好好喎，呢個老師咧就覺得我個女好差喎。喂，都同一個女嚟嘅啫，就兩個老師咪唔同咯。係啊，就係有權呢兩個老師出世嘅年份，咪就同佢唔夾咯。好啦，如此類推，學校出世嘅年份，咪有機會同你嘅仔女夾唔夾咯。而呢啲嘢咧，我哋只要識十天干就識啦。嗱，我呢度咧就有個專家，我今日聲音導航嘅啫，因為咧佢接觸小朋友多過我好多嚇。Tammy 老師，咁佢嘅 experience 咧就想 share 下，因為咧啱啱我就有個個案啦，個小朋友咧八字尾出世，咁我都睇漏眼嘅，其實有好多嘢，即係大家都係數字分析嘅啫嚇，資料分析咁可能讀書呢一門揀學校啊，成小朋友讀書，佢特別敏感啦，佢喺側邊聽到佢提醒咗我，想同大家分享下八字尾呢個小朋友咧，佢嘅命遷係天機化忌對宮太陰化權。命遷有權有忌，陰唔陰公豬？好陰公豬呢個仔咧黐咗線咁啊，男仔嚟嘅，讀幼稚園黐咗線咁噶。點解咧咁？佢八字尾出世啊嘛，18年出世，嗰間幼稚園都係八字尾出世嘅。喂，間幼稚園點樣八字尾出世啊？就係嗰間幼稚園成立嘅年份，咪就係嗰間幼稚園出世咯。結果咧係咪黐上加黐啊？嗰個天機再化忌一次，個太陰再化權一次，佢會癲咗咁噶。個阿媽咧以前唔識，就梗係覺得，哎呀，我仔好難教啊，個個老師都話我仔好難教啊咁。No no no， 你同佢換個間學校，係喎，我咧個仔換咗去間，即係當然問咗我哋啦嚇，七字尾嘅學校就得咗噶啦。唔知點解同一個仔變咗。好聽講啊，佢而家好肯聽講啊，有翻個開心嘅媽咪啦，係咪？呢個其中一個個案啦。Tammy 親身經歷啦，佢自己啊講緊，咁佢攞呢個十天干咧擺落去自己一生人讀書嘅經歷，由呢個小學嗰間係咩學校？小學嗰間咧就同我自己同年份嘅。Tammy 係咩咧？Tammy 係9字尾出世嘅。9字尾出世，咁佢讀一間9字尾出世嘅小學，咁會點咧？咁佢自己分享下。翻嚟就係玩咯，咁大家當然係好高興啊！讀翻一間適合自己嘅學校，係咩適合咧？即係同自己嘅可能價值觀啊，成一樣嘅學校，但係咧就當然分數就唔係特別好啦，但係好舒服嘅，因為一樣啊嘛。嗱，又套翻頭先嗰個經歷咯。八字尾嘅小朋友讀翻一間八字尾嘅學校，本身就黐線噶啦，八字尾啊嘛，天機忌，佢因為喺命宮啊，真係好慘，所以佢就係黐線咯，佢黐咗線咁啊。好啦，嗱，你讀一間同你價值觀一樣嘅小學，淨係翻去玩得好開心啦，係咪？之後發生咩事咧？咁之後到咗真係認真讀書啦，就之後睇翻原來嗰間學校點解會讀到書咧？係因為祿權入咗個事業宮，即係仲係嗰間小學，係另外一間小學嘅。即係你兩間小學嘅，一間小學就玩得好開心，係啦，就係同你年份出世一樣嘅天干，幾天干，9字尾，咁所以就淨係掛住玩啫。咁後來轉咗間小學，咁間小學係咩天干嘅咧？月天干，即係5字尾出世，月天干嘅，甲月個月。咁會發生咩事咧？
咁就係會忌命宮啦，忌命宮所以就辛苦啦，讀得好辛苦嘅。哦，你講翻先，佢係天同太陰命宮嘅。但係六權咧，天機天梁六權齊就入事業宮，所以啲分係好好嘅。事業宮小朋友啊嚇，講緊讀小學，事業咪就係你嘅學習成績咯，就係你嘅讀書表現咯。咁佢喺事業宮祿同權齊咗，所以嗱真人驗證佢就讀得好好噶啦啲成績。不過化忌入咗命宮，所以佢頭先話俾你聽啦，佢讀得好辛苦噶，唔係幾高興噶，不過成績好好咯咁樣。嗱，啲阿爸阿媽喺呢個位聽住啦，所以原來你可以揾一間學校，嗱啲父母咪有啲係追求分數噶嘛，係咪？咁你就要揾嗰啲六權齊喺佢事業宮，喺個小朋友嘅事業宮呢間學校，你個仔實讀到書，你個女實讀到書，得唔得？咁啊，仲有冇例證啊？就好似我朋友個仔仔咁樣啦，咁佢本身就係太陽巨門做命嘅，咁佢本身係讀一間7字尾嘅幼稚園，咁我就同佢個朋友啦，即係個媽咪講話，哦，你仔仔讀呢間學校咧，會唔開心嘅，唔中意翻學嘅。但係咧，又係喎，個六權咧就天同太陰啦，入咗個夫妻宮就照事業宮，咁就等同事業宮就六權齊，所以啲分數好好嘅。咁呢個小朋友係咩年份出世咧？又8字尾嘅，好耐8字尾出世，咁佢讀一間唔開心嘅學校，係幾多字尾㗎7字尾嘅學校。 7字尾嘅學校，頭先佢講啦，太陽巨門命宮7字尾，即係丁年生嘅呢間學校，巨門化忌，係咪同我聽未嘅情況一樣啊？細個嗰時化忌入咗命宮，唔開心。但係六權喺邊啊？夫妻宮照事業宮，咁咪就係事業宮。頭先佢講啦，六權齊咗，所以成績好好㗎。不過唔中意返學咯。咁啊，即係又一個例證咯。命宮化忌，不過成績好好。咁又係啦，阿父母們聽住咯，嗰啲求分數嗰啲，喂，我係追求呢款咯，喂，大佬嚟配對一下咧咁。但係有啲阿媽咧就唔中意。後來同呢個小朋友轉咗學校喎，點解啊？係啦，因為呢個媽咪咧就希望咧呢個小朋友開心快樂咁樣翻學啦。佢就係希望個仔會中意翻學呢件事。就唔追分數先。係啦，因為啱啱入小學啊嘛，所以佢就想話：哎呀，點樣先可以令到個仔仔中意翻學咧？咁我話叫佢，咁你就揾間0字尾嘅學校啦，因為0字尾咧就會太陽化祿入命宮，化祿入命咧就一定高興噶啦。因為化祿代表開心愉快啊嘛。頭先記唔記得啊？佢係太陽巨門造命，0字尾庚年生嘅學校，庚年出世嘅呢間學校，庚係咩啊？日冇相同，即係太陽化祿入佢命宮。嗱，呢次唔記啦，呢次祿，好開心。係啦，但係咧咁就個分數就會有取捨啦，就會比以前咧難讀好多，因為本身呢個仔仔嘅夫妻宮係太陰權天同。咁如果入咗呢間0字尾咧，就變咗天同又記埋，咁即係權忌照事業宮，咁即係佢會讀得辛苦，啲分數咧就冇以前咁理想噶啦。嗱，佢講得好客氣啦嚇，好啦喎，天同太陰喺夫妻宮照住啊，夫妻事業一條線。咁天同太陰本身佢8字尾啊嘛，太陰化權，而家佢揀緊0字尾嘅學校，天同化埋忌。咁即係話一個權一個忌，照住佢嘅事業，會唔會成績好啊？冇乜機會㗎。唔好意思嚇，一個權一個忌，死讀爛讀，到慢車邊，應該仲有啲唔合格，就係咁嘅表現啦。但係個仔中唔中意翻學咧？好中意翻學。咁呢個就取捨咯。咁個阿媽投唔投赤咧？都投赤嘅。不過見到個仔咁中意翻學，咪個阿媽達到佢想取捨嘅嘢咯，所以阿爸阿媽，我唔該你，你真係可以配對噶。當然有取捨嘅，因為天干裏邊10天干祿權科忌，權祿喺邊度一定係好嘅，科喺邊度有貴人有明星，忌喺邊度就係唔開心啦。所以當你配對嘅時候，要知道間學校係乜嘢年份出世，小朋友乜嘢年份出世，當然有佢嘅命盤啦。
一配對底下，你就會知道邊間學校最適合你個仔讀。而適合 depends 係乜嘢咧？就係你究竟追求分數，追求佢快樂，追求佢健康，又可以好健康咁返學噶嘛？係咪？咁就睇父母們同學生們嘅選擇啦。咁未必個個聽得明，咁但係希望你哋都有啲得着啦，聽下啦。